所佬同我有問題嘅，我就唔會揾，我一定揾老公。仲有你老公用你嘅名去叫你去308，有乜由嗰個開鎖佬會去啊？肯定係有問題先去。如果係正常朋友，我約個男朋友去開鎖去308嘅男朋友，肯定問我你咩原因啊咩事啊咁，係咪啊？好正常，呢啲係正常人嚟嘅。如果我同嗰個開鎖係有私情，個開鎖佬就會去308。如果唔係就唔會去嘅。阿姐姐，你諗下係咪啊？阿姐姐，即係大家都係女性，我亦都係女性。我覺得我老公佢唔信我，佢我60歲人啦，我㗎。佢係信你，但係你冇嘢俾佢信到。我60歲人，我同我老公經歷咗幾廿年風風雨雨，我亦都會好坦白同我老公，我唔會有呢啲事出現嘅。我有咩事都會第一時間揾老公。嗱，你可以問下呢個叫周星星嘅，嗱呢個好似係男人嚟嘅呢個周星星。我有異性朋友，我亦都唔會同異性朋友即係搞呢啲嘢出嚟嘅。阿周星星啊，周星星嚟聽聽呢個周星星啊。點會咁巧啊？明知你老公中意啦，你朋友係開鎖佬嘅，冇咁巧噶。佢帶姐姐，你肯定個見到都會火滾啊！係你姐姐帶工具唔一定係有冇問題噶。係你自即係你肯定有嘢冇同小圓姐姐講清楚咋。你要自己識得避忌，唔會有咁嘅事發生嘅，係咪？如果呢個故事係真嘅，你有嘢隱瞞嘅。大家都係女性，大家都過來人，大家都明啦呢啲嘢，係嘛？當時我同佢冇可能咁巧。呢啲問題完全係你妻子你自己搞出嚟嘅。如果你唔揾呢個開鎖佬，點會有咁嘅事咧？咁我同我老公嘈咗交，我就好嬲佢嘛。有意見啦，你又揾翻佢。其實你嬲咧，你明知你係咩原因嬲嘅咧，就係因為咧你嗰個朋友，你個開鎖工係咪先啊？而嬲噶嘛。咁點解你唔叫個第二個開鎖工係都叫呢個開鎖工咧？咁我呢個朋友佢係氹你啦，開鎖嘛，因為你老公氹你啦。咁我就係好簡單嘅啫，你明知你同呢個開鎖工嘅事噶啦。因為佢唔冇連貫性嘅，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嗱，你哋覺得符唔符合邏輯啊？我一個人唔符合。係咯，你話作故仔都唔會作到咁樣嘅，姐姐啊。梗係唔符合邏輯啦。你話符唔符合啊？嗱，有人話佢作故仔，佢唔係作故仔，佢想編，佢揾唔到啊！佢將呢件事講咗出嚟，但係咧，你呢件事咧好多漏洞啊！我唔係想笑你嘅姐姐，點解咧？冇嘢隱瞞噶。你冇嘢隱瞞，我但係問你，我就同佢係清清白白噶，我先叫佢嘅。可能應該當時咧，可能係清白嘅，即係之前咧唔清白嘅，可能就有得講。當時嗰刻可能應該就係清白。當時嗰一刻係清白，但係佢撳咗2次，咁你點解你唔接電話咧？佢打咗2次電話俾你。咁嗰時候我老公佢啱啱翻咗嚟出差嘛，佢要瞓覺，咁我唔想。我想問下你哋半夜過嚟，如果有個重要嘅朋友打過嚟嘅，你會唔會聽打多2次？一般正常都會聽啦。嗱，咁點解唔聽咧？咁如果係個女嘅打過嚟嘅，你會唔會聽先啊？丁娜。半夜3更我係個良家婦女嘅話，佢半夜3更嘅話，佢正因為半夜3更，正因為半夜3更朋友打俾你，你一定會聽以為個朋友出咗事，無論係男性定女性，正常朋友就會聽係問乜嘢事。你唔好講良家婦女呢句詞。就算係嗰啲，就算係傳真電話打2次都會接啦，又唔知個電話係咪先？第一次唔聽好正常，第2次就一定會聽，因為朋友唔知個朋友出乜嘢事。阿姐姐，你唔好話良家婦女，你講呢樣嘢，你可能曾經同過佢，後尾可能分咗手，你同佢肯定有故事。我同佢係清清白白嘅，係真係冇故事。清白唔會係咁嘅，你唔好講清白啊，姐姐。清白有乜理由半夜3更打2次電話，你唔聽嚟關機啊？使乜關機啫？大方方聽電話唔得咩？佢經常有我老公嘅，仲發酒癲，咁佢打俾我，咁我冇理由同佢走鬼嘈嘅，同佢走鬼通電話㗎。第二，你把鎖壞咗，仲要揾佢。你老公攞你嘅名義約去308，正常嘅男朋友同你冇事嘅，第一時間會問你乜嘢意思，佢唔會自己走去308。嗱，姐姐呢個先係重點嚟啊！佢冇理由無啦啦咧，喂，我哋去308啦，咁樣你約人哋去，佢即刻去㗎，係咪？我想問你嗱，阿星星啊，阿星星，我作為你一個朋友啊，捨得啊，我問你，不如我哋去330-088咯，咁你會
唔會問我打個突我39唔識親啦你，或者唔係好熟嘅，或者係當係一般嘅朋友，我啦你冇嘢嘅，你會唔會問我啊？係有嘢，咁咪咯。都會喺電話度講清楚係咩回事去新年八乜啊？唔清楚你都肯定唔會咯，第一時間佢老公發咗俾佢，我唔知佢發咗咩俾佢。你兩個冇嘢去你新年老公唔發，你老公發俾佢冇所謂，但係佢唔可能。如果同你係冇事，就一定唔會去308，一定要問翻你轉頭乜嘢原因，你咩事啊要我308？如果你同佢係冇嘢嘅，清清白白嘅，第一時間會問清你。因為佢收到嗰啲相啊，嗰啲信息咁樣，佢想講啲文清楚我，咁佢就嚟個公發俾佢咧，應該係發以你嘅名義同佢傾天嗰啲感覺。就係有問題俾人懷疑，人哋睇你老公咩啊？你老公就係有個懷疑啊，你就係有嗰個。佢就見佢答得咁爽快去呢，咁佢就唔使諗噶啦，肯定知道有警棍噶啦嗰次啊，佢直情就去到，直頭去到就打噶啦，呢啲就肯定唔使講嘢噶啦。嗱，你呢個故事咧唔精彩㗎，流動百出啊，姐姐。你睇下你講到你自己咁陰功，啲人練晒上嚟。你唔係一時，你唔係一次嘅，第一次㗎啦。佢應該有懷疑你好多好耐㗎啦，唔係一次過，佢肯定會問嘅，唔會咁快同你嗌嗰個308嘅。兩個係嘛？兩個都有。老公如果懷疑你，唔會懷疑就係嗰個電話兩次唔聽嚟懷疑你嘅，你肯定之前已經有事懷疑佢，肯定有嘅，做啲嘢出嚟。咁咪你而家趁佢唔敢聽啊！有老公喺度啊，佢聽電話啊，佢有問題啊，坦白啲講出嚟，真係有問題。人多幫你諗掂佢係咪先啊？如果你唔坦白講出嚟咧，我哋諗你唔掂嘅，真係俾你老公打死都似咯。唉，小燕姐姐，你放我落去啦，佢講假話嘅就佢講假話。你講真話，你講真話，我聽聽啊！我真係唔知我老公同我講乜嘢，我而家真係好委屈啊！嗱，如果委屈嘅話，救唔到噶啦。我啱先叫你3公婆咋嗱，行出去你實係行出去我哋講嘢嘅時候。我就係去浸水啫嘛。我要急你老公。嘅話你知，聽咗你咁耐，你啱先一米唔承認話同呢個男人有問題，有問題點解個男人會同你去308啊？諗你都知啦，靚女，你一米唔承認，你話你同佢冇嘢啫，但係你都仲不斷咁樣俾機會俾你個男人，你已經結咗婚啦，靚女，你知嘛？你有家庭㗎，你邊可以咁樣做啊？我知我有家庭，咁有家庭都仲可以有朋友㗎，係咪啊？何況嗰時候我哋已經分開啦，而家冇嘢啦。男女係冇信有義嘅，話你知啊？我點解你開鎖你冇揾119咁大119啲？做乜要揾佢？誒，119係開鎖嘅咩？呢個叫做小天天嘅。做乜唔可以幫你開鎖？得㗎，開鎖乜都得㗎，佢消防嚟㗎嘛，就佢啊。買低機會俾你。使唔使俾錢㗎？呢啲嘅嘢做乜嘢啫？唔使俾錢㗎。大家都成年人，大家都知道㗎啦。我真唔知119，你自己門鎖開，咁你唔係出邊揾開鎖佬去開？你識得計啊？你119嘅咩大佬？揾其他人啊，揾房東啊，做乜嘢係都要揾呢個男人嘅？幫你剪開佢啊，唔收錢㗎啦，嗰啲係夠。你係不有俾機會俾呢個男人？房東佢同我講話，你自己揾開鎖都開啊！你唔使講咁嘅藉口啦，靚女。嗱，老公你老公冇可能懷疑你。嗱，姐姐，其實咧，我哋呢個直播間好簡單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因為咧，個個都傻嘅。係因為咧，你講嘢嘅時候咧，你要符合下邏輯先得㗎嘛，因為好聰明嘅啲人。個男人唔知有乜鬼同你308，我老公佢窮煲我約個男人行去308，逼個老公打鑊呢咁嘅嘢，好心你冇講出嚟，影衰你自己，影衰仲話兩家婦女，影衰晒好多女人話你知。你影衰晒，呢個姐姐話你影衰我呢個良家婦女啊！咁我哋而家清白係冇嘢噶嘛，我發誓我哋真係冇嘢㗎。大佬。姐姐，你啱先呢句話我違規啊！你將呢句話同佢講啊！你開咩鎖？你話俾佢知。入村偷牛。我真係開把門鎖啫嘛。嚇？開肉鎖啦嘛。佢一直喺度逼機會過呢個男人，話你知啊！佢話一米把口，攞支槍紅過開鎖啊！日都經常揾呢個男人做乜鬼？你同佢冇嘢，你劃清界線啦！微信都刪你電話，拉黑佢啦，咪微信拉黑佢咧，仲揾呢個男人，你都傻啊！到人哋全世界啲人都死啊！應該嗰個開鎖佬咧，佢仲有個職業可能賣蜜糖㗎。都有條鎖匙啊！仲話咁啱咪開鎖佬，信鬼你咁啱咪開鎖佬咩？唔係佢晚黑就開鎖，日頭喺度賣蜜糖嘅，應該就係啊。嗱，呢個捨得啊！你哋嗰啲寡工揾嗰啲咩啊？你哋結咗婚未㗎？呢個捨得。結咗婚咯。
哦，結咗婚唔好意思，咁呢個錯㗎，男女有信有義嘅咩？靚女冇目的嘅男女點解冇神有義嘅？靚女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。係一米嗰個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同你老公係唔係從傾偈開始㗎？我覺得男女係冇信有義㗎。我都覺得係冇信有義㗎。我大家都結咗婚，有啲男嘅，有啲男同事要話去邊度食飯，單獨同人哋去，都唔同人哋去房東唔係要備用鎖匙嘅咩？做咩仲嗌你？房東佢唔喺度啊，房東就唔喺度，佢話叫我自己揾開鎖佬開鎖。嗱，姐姐唔講咁多，你講下咧，我哋紅色極數咧已經係喳喳林又要縮跑須啊！姐姐，個個都弱智㗎，唔使同佢講啊，佢呃人㗎佢。嗱，姐姐一句話，你想唔想同你老公過就係咁簡單？問佢自己嘅心啊，佢自己知啊。我而家都係唔知道。我而家問你，你有細佬哥嘅，你想唔想同我老公過？你老公每個月俾幾多你？係咪唔夠使？除非個老公唔知道啫。整衰我哋啲女人啊，仲有亂交。咁佢而家成日疑神疑鬼，咁你點同？咁你要俾到人哋安全感先得噶嘛？你會唔會對你老公疑神疑鬼啊？好疑神疑鬼就得㗎。信任係對方俾㗎，你唔好話你老公如果我冇俾安全感，佢點知道我個手機密碼咧？係咪啊？嗱，佢可以開到我手機，可以開到我手機發信息嘅話，可以影相嘅話，咁佢真係知道我手機密碼啦。我手機密碼係咁佢平時唔係成期出去噶嘛？佢平時成日出差噶嘛？佢行到翻嚟係咪要查你啊？教你咩？邊個嚟噶？出聲嗰個男咁佢嘅？可以直接問我，可以直接講，因為有啲嘢係嘛？咁你兩公婆互相要有信任㗎嘛？你嘅信任度都冇。兩公婆一齊聽㗎，呢兩個入磚偷牛。係啊，日日聽你我兩個日日聽你直播㗎，日日睇你直播㗎。咁都得，兩公婆一齊入嚟都唔打交嘅，聽呢啲故事。係啊，你嗰啲係忠實粉絲嚟㗎，唔打交嘅。嚇到我死啊！一驚我最驚兩公婆入嚟聽嗰啲㗎啦。好，我想放心啦，我屋企大叔絕對唔會難過㗎，我亦都唔會難氣㗎。唔係，我想同個女講，佢話佢老公我而家真係點解佢唔查佢老公咧？好簡單嘅，我都話俾你知啦。哎呀，我連個棉花糖上你先死。小姐姐啊，係佢個女嘅嘛，佢抹開條鼻嘛，男人係要攞條鎖匙去撩下佢啦。哎呀，唔好咁鹹濕，唔好咁鹹濕啊！我哋唔能夠咁樣噶。斯文啲，斯文啲。嗱，姐姐，我做乜因為你哋講得咁樣啫。我做乜聽到依家好似先姐姐放低我啦點威啫？每一串直播，小丸嘅直播我都會喺度。第一，你話啱先你話廣東報咗警，然後啲人問你做乜問廣東攞鎖匙，你就話廣東唔喺度。做乜鬼啊？棉花糖你？大話連篇啦，講咁多嘢佢都呃人嘅啫。咁你房東，咁佢房東佢知道咁大陣仗嘅話，其他人打俾房東，房東佢係喺出邊，佢唔可以，即係佢出邊可以打電話報警嘅啫，係嘛？佢唔使話一定要報警都要個現場㗎啦。走啦靚女，一米2個男人仲好講喺度。靚女，我同你講啦，其實你依家想你嘅訴求，你係想同唔同個老公過啫。我想同佢過，但係我唔知道佢要點樣先係可以，大家會有互相信任度。佢而家完全唔信我。咁點解唔信你啊？我想問你，點解唔信你啊？我開鎖佬撇清關係啦，咁佢就會信你啦。啊，你都未信，又有佢電話，又有佢時不時又話308、409咁，好頭痛啊嘛！你邊嗰啲308係我老公，佢偷偷地顧住我發信息嘅，我都唔知道嘅。我後嚟佢哋出現咗，嗱，另外我想問你一句，你唔知道嘅情況下，做乜理由會喊佢呢？咁我到度，我老公同我出去，佢拉住我去扯我上308㗎。我一開始唔知道話要去308㗎。咁即係兩公婆出去，連去邊度都唔使講嘅。咁佢同我講話，哎呀，我哋出去行下街啊，出去邊度行下啦。咁我咪去係啦。咁點解一定要問佢？哦，點解要去嗰度啊？係嘛？咁總嘅嚟講嘅話，哦，大家出去行下散步或者其他啲，唔通唔可以嘅咩？唔通你問啊？點解要去嗰度啊？我會問嘅喎。做乜嘢啊？點解一定要去啊？唔需要咁問㗎嘛。你講真啦，你不斷咁為自己去揾藉口，你根本就唔解決得到呢件事。
我同你講，你想解決呢件事，第一，你將嗰個所謂嘅啦，做乜人哋會飲醉酒？你自己諗翻轉頭，做乜人哋會飲醉酒？第一時間會揾你，仲要唔止打1次2次嘅電話。我話俾你知，就算係幾夜都好，有人打電話俾我，都我自己知道嘅話，我無論乜嘢我都會聽聽睇睇咩問題。一個正常嘅，一個正，我問你啊，棉花糖，你老公喺唔喺隔離？唔係咁樣，唔係㗎。如果有個靚仔啊，我打電話俾你，識咗一段時間嘅，基本上每一寸都會聽你㗎，我哋兩個都會聽你嘅。我問你，突然之間我突然之間咧，我無啦啦打你嘅，咁你聽唔聽我打你第二次電話？你會唔會 cut 咗我線？我一個男人嚟嘅。我唔需要你打第二次咯，每一個電話我都唔會錯過。但我男人嚟嘅喎，我半夜3更嘅喎，2點鐘嘅喎。係啊，半夜3更經常係咁啊。我都會聽喎。你唔好喺度狡辯噃。就算我話俾你知，我無論幾夜，只要我知道，我都會接得呢個電話。我做唔到啊！即係大家作為朋友，嗱，你攞我同你講，飲咗酒發酒癲打電話俾我。你攞我同你講，呢個電話唔通唔正常啊？我話俾你知啊，唔正常。我屌鳩你咋？你幫我點讚先啊！唔好播爆咗我哋直播間嗰啲人啊！我同你講，就算作為一個朋友，無論點都好，佢打得電話俾你，即係證明佢有問題，佢有所需求。如果你平時唔係同佢有搞埋嘅話，你第一嘅需求就唔會係性嘅先啦。你知吧？佢人哋有咩落難嗰時，喺條街真係逼車做親乜嘢，咁樣打得電話俾你，咁多打電話筒，係咪先？我唔係話毒喎，真係嘅喎，我身邊啲朋友就算係幾夜打電話俾我，我都會聽㗎。嗯。你講佢哋發酒癲，你點聽佢電話啫？唉，你唔好講一聲就發酒癲啦！你同人哋冇關係嘅話，人哋發酒癲就唔會第一時間打電話俾你。佢就係點解我哋做人我同你講，點解其他人作為朋友，大家朋友嘅人哋發酒癲，啲人唔會打電話俾對方啊，而打俾你啊？嗱，呢個先係重點啊！呢個先係重點啊！仲有咧，你就嫌人哋咧啊啲銀兩少嘅啫啊，姐姐。我話俾你知，個男人只係俾1000蚊你，你覺得少，你所以先唔跟佢。你試試人哋俾萬蚊個月，睇睇你真係佢啲咩都嚟買啦。8000蚊都跟住就唔使1萬。行出去你實啊！行出去我哋講嘢嘅時候，我就係去浸水啫嘛。我要急。5000蚊低唔低啊？你哋覺得？佢揾幾錢個月？唔低啊！我就俾4000零蚊嘅啫，一個月啊。俾4000零蚊啊！睇唔睇得到啊？本身我哋收入都係8000零蚊一個月，都俾4000零蚊。你攞我同你講啦，你想回歸呢頭家庭，想你老公對你好，第一你自己真心真意去對呢頭家，唔好再有什麼對外邊嘅想法啦。你該同你老公點樣坦誠嘅，即係講句冇啲真係㗎，我去邊我老公問我都好啦，佢隨時打電話俾我，我會隨時聽得到，我亦都唔會遮遮掩掩。點解你哋講下棉花糖？人哋棉花糖講實話嘅啫喎，人哋光正明光大嘅喎，你話人哋好險？係啊，所以你想一個家庭好，你必須要坦蕩蕩嘅。如果你一有遮掩咧，就必須使人懷疑你嘅啦。我同你講，無論男女邊一方都會懷疑嘅。任何時候不能遮掩，一個家庭一個夫妻生活就唔可以遮掩嘅。其實好好嚟㗎啦，5000銀呢個大姐。已經係好好嘅福利㗎啦，真係㗎，為咗頭家，唔係為咗自己啲小朋友回頭是岸吧。咁咪咯。講真啦，開鎖攞出邊咁多，俾錢就可以解決問題。你無非都係貪佢嘅開鎖攞，唔使俾錢啫。開把鎖使會做鬧手咩？隻手唔需要㗎，做咩要行入去洗手啫？唔好開啦，你咪諗住開半鎖，做咩開埋自己把鎖先得㗎？條嘅萬能事。唔係佢嘅思想單純，佢冇諗得咁長遠，冇諗到個老公會誤會嘅。你做真係冇諗到佢會誤會。要諗應唔應該做啊？係咪先？一個家庭，你係一個師傅嚟㗎，你唔可以話落亂傳俾你做呢啲嘢，你明白嗎？我唔知道佢對我嘅信任度咁低，我唔知道佢其實佢唔係對你信任度低嘅啫。冇關係嘅，我同你講。你有冇諗？冇信任度冇關係嘅，即係你要做出嚟坦蕩蕩，好似我老婆咁，佢手機乜嘢都俾我睇嘅，人哋叫我隨時2個都共用一個密碼嘅，我哋食啲都係啊。姐姐，我想問你啊，你其實有冇諗過點解你兩個嗰晚突然之間會過嚟搬出嚟住？你有冇諗過你兩個爭機都爭到咁大鑊？佢係喊你啱啱咁啱想喊探你，
想行去氹你，而過嚟就碰上呢？我唔知我以為佢跟蹤我咋呢？可能佢一直都喺度密切觀察住你嘅，睇下你有冇改過啊，姐姐。冇錯啊，俾個機會你嘅，依家俾機會佢啫。仲有直播間嘅所有朋友仔，我想講，我冇必要去同小遠姐姐去做咩妹啊，扯咩關係嗰啲喎。第一，我人哋係光明正大啊，人哋光明正大連上嚟嘅，唔係匿名嘅，大佬。我根本冇需要去隱瞞任何什麼嘢，我亦都唔係同小遠做妹，只不過我係真係忍好耐，個姐姐喺度講好耐，我見咁多人喺度講，我先至俾佢哋講嘅啫噃，我都自己付錢上嚟㗎，而唔係話小遠姐姐行去同我俾錢我，要我行上嚟，我冇呢啲嘢，我亦都唔需要做呢啲嘢喎。係真係嘅，直播間嗰啲人好心你哋啦，我有時候好黑仔嘅，有時候俾佢哋屈得屈嘅，有時候我都好煩嘅。唔係，其實佢中意屈我都冇所謂，咁因為佢哋有好多都關注我，但係我真係切切絲毛，我唔想去關注任何人。唔使理佢哋嘅。嗱，姐姐你聽到未啊？姐姐，我聽到啦，我小遠姐姐，我答俾你咧，我都就係想問你點樣繼續結婚姻啫嘛。繼續嘅話咧，你好似啱先人哋講嘅呢個寫，我問呢個寫得嘅，喺佢面前咧刪除拉黑呢個開鎖工。好，冇問題。然之後咧，當住我老公面做。冇錯啦，呢啲咁樣嘅鎖咧，你就唔好去再去開啦。冇錯啦。你咧，如果你話你老公自己都識得開嘅，你叫翻你老公嚟開啊。光明正大講，你話我都係唔醒嘅，呢啲以前錯口乜嘢口係嘛？你大家三口六面講清楚，以後咧坦坦蕩蕩、坦坦誠誠咁就冇事噶啦。佢仲係俾緊你回頭㗎，我放翻你落去啊，因為下一咪仲喺度連緊嘅。好，我知啦。嗱，好，再見啦嚇。這件事兒說真的，看着就讓人火大。這位美女說自己門鎖壞了，不找房東，不打119，不找正規開鎖，非得叫認識的那個男開鎖佬過來。後來老公用她的名義約對方去308，那男的二話不說就去了，半夜還連打她2次電話，她直接不接關機，理由是老公剛回來要睡覺，再加上對方愛喝酒發酒瘋，懶得理。她在直播間一口咬定我們清清白白就是普通朋友。可問題是，普通朋友會這麼幹嗎？你想想啊，一個正經的異性朋友突然收到已婚女人名義發來的酒店房間信息，第一反應難道不該是打電話問清楚你搞什麼飛機嗎？怎麼可能直接就跑去了？還有半夜打電話，正常人怕對方出事都會接，他卻選擇屏蔽，這怎麼看怎麼不對勁。直播間那麼多人罵他不信他，不是大家閒着沒事刻薄，是這邏輯實在太站不住腳了。結了婚的人跟異性保持能半夜聯繫，能專門跑來開門，還能被約去酒店的關係，本身就已經越界了。哪怕最後真沒發生什麼實質性的事，這種留着聯繫方式，偶爾還能幫忙的態度，也夠讓另一半徹底睡不着覺。信任這東西最經不起折騰，一旦有了疑點，你越解釋，對方越覺得你在掩飾。女的一直在喊冤喊清白，可她有沒有想過，要是換成她老公跟某個女的這麼聯繫，她自己能接受嗎？估計早就翻天了。想把婚姻救回來也簡單，別再廢話了，當着老公的面把那開鎖佬的微信刪了，電話拉黑，以後再也不單獨聯繫。門鎖壞了就找正規的，或者直接叫老公回來處理。手機密碼公開，行程透明，用實際行動證明自己沒鬼。嘴上說100遍我沒做，不如直接把人拉黑來得有效。說到底，這事兒真正傷人的不是有沒有睡，而是你有沒有把另一半的感受當回事。邊界都守不住，還談什麼信任？再這樣下去，婚姻真的就只剩懷疑和冷戰了。能回頭就趕緊回頭，別等徹底散了才後悔。